喂喂，你係邊個？我哋講笑話，我知你係邊個。你可能而家諗緊，佢點解講中文喺佢個 YouTube？我知我中文唔係咁好，我啲配音同埋我講嗰啲嘢呢，可能唔啱。我啲英文都有時唔係咁好，我有時都唔知我講咩。我點解而家會放我啲中文喺上網俾啲人聽？有人會話：哇，你點解咁？全部會笑你嘅中文唔好。我知有啲我知有啲中國人喺英國，佢唔想試下講中文，因為佢而家好似我而家23歲呢，我都唔係好識中文，我啲中文唔係咁好。之後我可以淨係唔整，我可以話我唔講，我想講多啲中文，之後我可以同我婆婆同埋我啲父母講多啲，我可以唔係淨係講中文，我可以講笑話。講英文呢，我鍾意同人講笑話多啲，之後 more comfortable。我識少少中文，我最識嗰啲嘢呢係食嘢。我知我最鍾意食係三燒、叉燒、燒肉同埋燒鴨，我最鍾意食。點心呢，我鍾意食叉燒腸粉、燒賣同埋蛋撻。我已經話咗，我想同我啲父母同埋我婆婆講好啲中文。when我係小朋友呢，我時時同我婆婆睇中文電視。全部嗰啲電視係黑白呢，將我唔係好鍾意。但而家呢，我知呢有好啲中文嗰啲嘢睇。我想話俾嗰啲人聽，嗰啲中國人唔係咁識中文，因為佢喺英國我哋啲地方長大。我哋應該唔好尷尬，因為我哋唔識，我哋應該就試下，將可能呢1年後、2年後呢，我哋會好啲。OK，保重，and bye bye。